佢講唔講？譬如喺咁時間，我即刻反應咧，你唔同佢做嗱，聽唔到出就甩手直衝。乜嘢叫甩手直衝咧？或者佢想走嚟打我架，好盡量去做一個保護自己嘅動作。佢想突然間離開我，就完全唔去燒嘅，我唔會走去隔嘅，我就咁打。因為兩手接觸咧，我直衝咧，係咪我走嚟直線啊？讀幾學都一開始讀都有㗎啦，兩點之間受嗰個慣性定律嘅選擇，我撳住隻手，佢突然間離開咧，我知咗我哋呢個係正常。